Day 52，呢個係 Day 52嘅感受。而家都唔係52啊，而家係40分。今日 SBA 點解用嗰個字做呢個感受咧？因為咧，聽日 SBA，跟住大家要講唔同嘅即係 SBA 中文書入邊睇過啲乜嘢。好唔好彩嘅係咩咧？好唔好彩嘅就係我嗰組有3個人唔係有2個人，另外2個人同我撞咗呢個人物，即係書入邊見到嘅人物。冇啦，咁咪睇下聽日如何咯。我哋聽日話朝頭早翻去傾埋，咁我咪好咯。咁我哋咪大家聽朝先再傾咯。咁而家就我飲埋啖水，我就瞓啦。Day 52係啦，咁早唞啦。最後記住，尷尬係一個好主觀嘅感覺，你唔覺得尷尬？人哋就唔會覺得尷尬㗎啦，係咪？拜拜。